OK， 嗱，我未曾開始準備呢個主題嘅時候咧，我就都有啲掙扎嘅。點解咧？因為20幾年前我都講我信主20幾年前，一講到傳道書真係都幾掙扎嘅，因為我哋唔係好嗰陣時，我唔係好認識呢一個聖經入邊嘅教導，所以一睇到傳道書，我哋只係記得一樣嘢啫，虛空。有冇搞錯？新年期間講虛空，但係嗰個虛空係只係我哋民間嘅人睇到好表面嘅嘢，關於呢個傳道書。大家知唔知傳道書係邊個寫㗎？佢真係好有資格嚟寫呢本書。點解？因為佢係一個君王，所羅門啊，係一個最有權勢、最有錢、女人最多 ，OK， 智慧最高嘅君王，佢經歷晒呢啲所有一切嘅榮華富貴、權力、美色之後，佢都係喺月亮之下 ，OK， 太陽之下，所有嘢都係虛空，都係暴風。大家知道乜嘢叫做暴風嘛？今日咧我就特登叫咗阿 Amy 幫我去買呢啲，我未搞過㗎，細路哥嘅時候。呢個就係我哋嘅人生咯，我哋所有嘅擁有嘅嘢，就好似正話嗰啲泡沫，看為好美，但係捉唔住㗎，大家捉到嘛？捉唔到㗎，你睇係嘛？所以呢個就叫做捕風捉影啦。Vanity 空嘅係空嘅，所以呢一個傳道書就教導我哋，凡事都唔好睇得咁重要。今日我哋有嘅嘢，聽日可以冇，係嘛？今日我哋覺得好幸福嘅嘢，明日可以冇，但係在月亮之上睇又唔同咯喎，一切神係已經有計劃咗俾我哋，而且佢嘅計劃係最好嘅 ，Amen？ 嚟啦，我哋開始做個祈禱先嚇。主嘅阿爸天父上帝，我哋好多謝你，我哋好多謝你通過呢個傳道者所羅門王嚟到去寫呢一本傳道書，俾我哋世人知道、了解到今日所有一切都係虛空，都是暴風，只係我哋信賴於你嘅，正係確確實實。雖然呢個世界俾我哋會有好多嘅恐懼，甚至乎將我哋跌落，好多時候跌落呢一個好 depress、好抑鬱、好驚慌嘅情況。但係如果呢啲所有都擠在神啊你自己嘅手裏，我哋就冇呢啲咁嘅恐懼，因為我哋知道誰掌管明天，是神你啊，你自己掌管明天啊。所以今日我都求神你掌管以下落嚟嘅所有嘅信息，係確確實實不折不扣嚟自神嘅，讓你眾子民今日有福氣，
喺呢一度嘅，或者線上嘅，都能夠領會到呢一個傳道書你想同我哋講嘅嘢。奉主耶穌得勝嘅名，我哋獻上感恩禱告 ，Amen。呢個就係在每一個季節中，我哋都要信靠主。在每一個季節中，春夏秋冬，雖然我哋喺呢一度係冇經歷春夏秋冬嗰種寒冷啊、炎熱啊，或者任何嘅個天氣嘅轉化，但係我哋人生都係經過春夏秋冬，我哋都要信靠主，每日都要喺佢嘅話語入邊揾到個真諦 ，Amen。呢個就係話，在任何嘅時間，神嘅任何嘅時間都是美好嘅。你講你有冇 IQ 啊？阿 Q 啊，咪叫阿 Q 啊，精神啊嚇！我而家受緊苦，你同我講好，會唔會俾人打啊？其實只有我哋先至明白乜嘢叫做好。好唔係喺你同我哋呢啲凡夫俗子所諗到嘅。我有錢咪好啦，我幸福咪好啦，我有人錫咪好啦，未必。一陣間我哋就可以睇到啦嚇。你係喺神嘅時間裏邊，我哋有經過春天好美麗嘅花盛放，係嘛？百花齊放，我哋喺夏天亦都會有睇到不同嘅花朵嚟到盛放，呢啲咪神所俾我啦。跟住秋天冇花啦，甚至乎光脫脫啦有啲，但係我哋有咁靚嘅紅葉，好靚好靚，我哋都睇唔到。但係唔代表佢冇，跟住到呢一個冬天嘅時候，我哋睇到白雪雪、寒冷啊，好凍啊，甚至乎有好多嗰啲動物都進入一個叫做 hibernate，OK， 冬眠佢哋就冬眠。但係每一個階段，神都有佢嘅計劃喺入邊，在你嘅生命中，在我嘅生命中都要經過。問題係啦，我哋學到嘢冇先？如果白白咁樣俾呢啲唔同樣嘅季節經過，而我哋冇學到嘢，係咪好可惜啊？我哋要知道每一件事發生嘅時候，有學到嘢喎。生命唔係咁樣碰碰撞撞咁樣就走出嚟㗎，係神有命定咗每一個季節，而且佢都係在我哋嘅身邊。He's there any season， 佢係喺我哋嘅身邊，佢都係喺度嘅。呢個先重要㗎嘛 ，OK？ 我哋睇下。喺呢個叫做希臘文嘅時候，有呢一個字叫做 Kairos。希臘文呢個 Kairos 呢個字咧，喺聖經方面咧，佢係沿着是神嘅命定嘅時間，係一個 perfect 完美嘅季節 ，perfect season 完美嘅季節。係經過神俾我哋一個 opportunity 機會啊 ，OK 時機啊，時間嘅機會咁倒霉，你仲講係機會？有冇搞錯啊你？倒霉嘅時候，你有學識謙卑冇？如果我哋嘅人生永遠都係高峰嘅時候，喺英文講，我哋喺 cloud nine 搭雲啊，邊度睇到人啊？
OK，個眼都要生喺呢度，點樣睇人係嘛？只有我哋喺倒楣嘅時候，可能我哋會學識點樣敬畏神，點樣謙卑。所以我成日都同 Amy 講：哎呀，點解我會遇到呢個人嘅咧？點解會俾我經過呢啲？之前我真係好敏陣㗎，我成日問㗎，點解會有咁多呢啲人喺我嘅身邊？跟住我自言自語啊，我係同翻 Amy 講，我知道啦，點解神俾我呢啲人喺我嘅身邊？因為我生出咧就有啲問題嘅，有啲人唔識我嘅時候咧，就覺得我呢個人好囂啊！你知咩叫囂嘛？個樣啊生錯咗啊！唔出聲嘅時候係好囂嘅，我都知嘅。所以我有一個同事講：你應該去整下容，佢叫我去韓國整容。點解咧？整一啲地方等佢唔好咁囂嘅樣。我點樣同個醫生講咧？醫生或者我係高啲嘅鼻啊，或者咩？我要整唔好咁囂。所以其實識我嘅人就知道唔係。唔識我睇到就好囂，咁我同 Amy 講，我知道啦，即係呢啲人喺我身邊係要磨練我，等我唔好咁囂，唔使整容。又係神所賜嘅喎呢啲 Kairos，OK， 好啦，你睇我嚟到傳道書我係一個好奇怪嘅，你唔識佢，你覺得呢啲都唔知講啲乜嘢，講廢話。但係當你再讀，我做好多 research 啊，我睇好多啊，我聽好多啊，我覺得呢個靚到不得之了啊！我哋要細心嚟到去睇，細心嚟到去思考，好唔好啊？又請我哋嘅一啲姊妹，由3章第1節開始啊，第1節。第1節冇響度啊，有。感謝神，讓我哋一齊嚟到閱讀神嘅話語，在傳道書3章1節到15節。神規劃萬事叫人敬畏他，萬事都有定期，天下萬物都有定時，生有時，死有時，栽種有時，拔出所種的也有時，殺苗有時，醫治有時，拆毀有時，建造有時，哭有時，笑有時，哀慟有時，踴躍亦有時，拋磚石頭有時，堆聚石頭有時，擁抱有時，避免擁抱有時，尋找有時，捨棄有時，保存有時，拋棄有時，撤離有時，撕裂有時，縫補有時，靜默有時，講話有時。第8節，愛有時，恨有時，戰爭有時，和平有時。第9節，OK， 感謝神。我先讀呢個好多年前，我讀完我就冚咗佢。但係當我再研讀、再思考、再讀、再聽嘅時候，我好明白呢個真係智慧啊！所以叫我哋每一件事都唔使咁執着，咩都有定時嘅 ，OK 啊？你冇講咁樣唔使做咯，唔係啊？呢個都係 first part 啊 ，OK？second part 仲要聽落去，聽古要聽全套 ，OK？嗱，第一件事係講人嘅大限，乜嘢叫做大限？生同死。你睇呢8節呢個啊，真係一對一對嘅，你知嘛？一對一對嘅。當我哋好了解呢個嘅時候咧，
我希望我而家仲學緊啦嚇，唔係咁容易講係容易嘅，愛知愛學識就唔係咁容易，但係要學又放開咗好多噶啦。你心有時 BB 仔產房嗰度睇到 BB 仔出世新，但係去到大難館死咯，去到醫院嗰好多死咯，係嘛？生有時，死有時，係我哋唔能夠阻止嘅。哎呀，叫個 BB 唔好出住先，盯住佢唔得噶嘛，唔好死住先唔得噶嘛。生有時，死有時，栽種有時，拔出有時。在我嚟講咧，呢個係人嘅勞動啦嚇，但係有兩個意思喺入邊。栽種你可以栽種嗰啲，有冇種過嘢？Pastor Jenny 佢哋好中意種㗎嘛，係嘛？種嗰啲玫瑰花係嘛？啊，種一啲人啊種菜啊，種成。當你種完嘅時候，你要拔出嚟。所以你種嘅時候，有時候你要拔出嚟嘅時候，亦都有時候。同樣地。我哋呢度所有嘅姊妹啊，或者弟兄都有小朋友嘅嗬，一樣栽種你嘅兒女嘅時候，意思即是講 nourish them、educate them， 教育佢哋、develop 佢哋，啱唔啱啊？嚟到去教導佢哋，教到10零歲咯，我最記得你個女今日有嚟18歲咯。就要佢，我哋要 say bye bye 啦，係嘛？點解呢個時候？哎呦，好心痛啊！咩事？做父母嘅知道有幾唔捨得，啱冇先？但係呢個時候就俾佢哋要識得點樣自立。我好慶幸，我女去咗 UK 嘅時候。佢翻嚟另外一個人，佢已經變得好獨立，好識安排嘅，真係另外一個嘅領域。所以栽種有時，你都識得點樣，唔係講睇住嗰個 plan 啊，臨死都臨死，唔得，我都要淨係掹住佢，唔可以拔出嚟嘅。我因為我好中意，佢曾經打過好靚嘅花，曾經我過去啦。OK， 而家你要拔出嚟，再種過咯，得唔得？OK， 跟住咧仲有殺戮有時，跟住你救人又有時喎。你係咪睇到而家好多醫生啊？醫生一味喺度救人。但係亦都有人一味想害人，會唔會啊？兩方面，仲有一個係拆毀有時，建造有時。你嗰啲屋一味起，但係又一味拆，可能呢度起緊屋，隔離係拆緊屋，會唔會啊？一樣咯。或者如果我哋用喺人生，有啲人咧就一味要建立家庭，建立一個幸福家庭，但係有人喺度拆毀啊，會唔會啊？有咁啊嘛，你可以講係房屋，你可以講係你嘅家庭。有人有時有後就哭泣喊咯，亦都有時有後，亦都會歡笑。OK， 在神入邊咧流眼淚係好好嘅。係嘛？嗰個係醫治，係嘛？但係有時咧真係好痛苦嘅時候會哭泣，亦都有時會笑。所以你笑嘅時候唔好唔開心，你知道或者會喊，或者你喊嘅時候唔使咁慘，你知道有時候都會笑。咁有時咧就會喺度哀悼喎，有時咧就會跳舞。呢個咧就係講咩咧？唔係講阿 Lily 姐跳舞啊！呢個咧就係嗰啲猶太人啊，或者中東嗰啲人啊，佢哋咧喊嘅時候咧，佢哋有一個哭牆嘅，係嘛？佢哋就會喊噶啦。
佢哋喊啊唔係靜靜雞喊嘅啫喎，攬住喊喎。但係佢哋開心嘅時候咧，就成班喺度跳舞嘅喎。所以今日你跳舞唔好咁開心，可能聽日你又要攬住要喊噶啦，就係咁嘅意思。有時有時有定時 ，OK？ 嗱，有時咧就要堆着嗰啲石頭，呢個係講戰爭啊。但係有時係拋石頭喎，呢個咧就係講之前嗰啲古代時啊，佢哋打仗啊，唔係用刀用槍㗎，佢哋用乜嘢？用石頭嘅。你有睇過冇？嗰啲古裝戲喺高處嘅樓嗰度啊，佢哋堆住好多石頭咧，嗰個叫守城，守住。當有敵人嚟嘅時咧，佢哋就拋嗰啲石頭㗎啦。呢個就係打仗。有時候就懷抱，有時候就不懷抱。呢個咧又係好兩面嘅。有去過送機務，有去過接機務，樓上樓下啫嘛，係嘛？哇！你接機嘅時候，哇好開心㗎咯！哇，翻嚟就好攬我，好開心啊！但係你送機嘅時候係咪依依不捨啊？就好唔開心啦。所以今日你接機，聽日你知道你又要送機啦。即是好似嗰啲小朋友我哋啲細路哥咁樣，話翻嚟咯，好似而家臨過年啦嚇，翻嚟咯，好開心喎。但係你知道過完年又翻去噶咯，又好唔捨得噶啦，係咪咁樣㗎？OK， 嗱呢個咧就係撕裂有時，縫補有時。呢個我又係睇到有兩面啦。撕裂啊！大家知道嗰啲中東人、啲猶太人係點樣講冇？哇！一有啲乜嘢好慘啊！哇！爐灰啊，即係呢度，跟住件衫就扯爛佢啫喎，咪撕裂咯。但係諗下，好似唔係幾着數喎，咁樣唔係幾啱數喎。所以得閒嘅時候咧，就攞針攞成啊，挑翻嚟，唔好咁嘥啦。件衫又唔要環保啦嘛，係嘛？但係你挑嗰陣時咧，要挑得鬆啲啊，鬆入去容易撕。OK， 呢啲就係咁啦。佢兩塊布夾住嘅啫，邊皮 OK， 挑得好鬆，一唔開心話一有咩唔好嘅事，佢就撕爛佢啦。人一樣，撕裂嘅意思即是講大家點樣受人啊？有時候或者有啲咩事可以我哋縫補嘅時候，又好翻咯。好翻，唔好咁開心啊！唔知幾時又會撕裂啊！即是咁嘅意思。咩都有定時，有時候咧就會乜嘢？就會好靜。有時候就講好多嘢。你鬧咪咁樣咯。之前我哋講過，係嘛？有時講好多嘢，有時佢個心抱同佢講：我出去啦，去啦。OK， 唔想講嘢。有時候就愛喎，嗱呢個係男女關係嘅啲情形啊，話愛到你愛生愛死，冇咁開心啊！有時候變咗成仇人啦，仇人都不如，OK， 爭在未殺你啫，但係都有咁嘅事情發生，啱冇先？咁如果係睇翻起當日你追佢嘅時候，點解唔係咁㗎？點解今日要碾死佢啊？都係有時，有時候有戰爭，有時候和好國家，戰爭完又和好，和好完一陣間又再戰爭，都係所有都係有定時。但係點解人會有咁多矛盾呢？就係因為佢只可以接受嗰啲 positive 嘅嘢，好嗰邊啊！你話睇到一邊好一邊唔好嘅係咪？佢唔能夠接受嗰啲唔好嗰邊，所以人咪有咁多矛盾咯，咪有咁多唔開心咯。點解咁嘅？點解唔係咁咧？有事嘛。所以聽完呢個之後，如果有啲人唔開心，咁有時候噶嘛，過開幾日可能又縫補咗咧，跟住又撕裂咧，你縫補開冇咁開心喎，一陣又撕裂嘅喎。
有定時，得唔得？知啊 ？OK。第9節，作工的人在自己的勞碌上得到什麼益處呢？係啦，咁我哋講做咩？我哋做咁多嘢咧，係咪好消極啊？所以我睇到呢度啊，個話我就刪佢噶啦。OK，嗱未講到神啊，突然間先咯。OK，呢啲係冇神嘅人，日光之下睇嘢一定係咁嘅。我做咁多嘢做咩？有咩好處啊？徒然啊 ，in vain。我做咁多我都冇得到任何嘢，我做嚟做乜嘢啊？係嘛？勞碌嘅人，做嘢嘅人就會覺得係咁噶啦。OK，傳道書第7章，嗱呢個走到第7章啦嚇，我哋睇一睇。傳道書第7章13節，要觀察神的作為，因為他所屈曲的，誰能弄直呢？再一次，阿一呢個。要觀察神的作為，因為他所屈曲的，誰能弄直呢？呢個好重要啊！我哋知道有一啲嘢係唔能夠改變嘅，最低限度有3樣嘢，好唔好啊？係唔能夠改變嘅。我哋點樣努力都改變唔到㗎嚇，因為呢度佢係曲嘅，做唔直嘅。我哋只有靠神嘅啫，用另外一個方法，例如咧，有啲人一生出嚟嘅樣就好靚。有啲人生出嚟好醜喎，係嘛？點樣可以靠整容啊？唔係咯，我舉一個例，我相信大家都會認同嘅。大家識唔識得許氏4兄弟啊？文、武、英、傑。哎呀，最靚仔啊！許冠傑後生嘅時候，有冇睇過許冠英嘅樣啊？阿叔識唔識啊？唔識啊！佢機會已故噶啦，已經過喺身嘅。佢時常都咁樣同喺觀眾嗰度講，我成日問我阿媽做咩？我4兄弟啊，點解我最醜嘅？佢傾埋許冠傑嘅邊皮真係兩兄弟啊！佢可以改嘛？佢唔可以改，但係佢都有另外一樣係俾人哋好開心嘅，人哋一見到佢個樣就好開心咯。佢唔使講話，你見到佢都會笑。佢個樣可以改嘛？改唔到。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嘅家庭，你出生嘅改到嘛？改唔到。好似我屋企啊，我細個嗰時候啊，3日一小炒，7日一大炒，我改到冇啊？我改唔到啊！細個就係咁咯，所以我啲姊妹叔媽好勁㗎。一炒嘅時候咧，有啲人揸凳，有啲就揸棍。點解啊？因為我阿爸一飲醉酒佢就嚟㗎啦，要打人啊！所以我啲姊妹叔媽都好惡㗎，包括我。細個都係咁樣大嘅嘛，改到冇？改唔到。但係呢一樣嘢咧，就教識我乜嘢叫做發奮圖強。我絕對唔會咁咯。亦都教識我一樣嘢，忍。因為我唔想有咁啊嘛。你家庭你係改唔到㗎，啱冇先？仲有一樣嘢生出嚟嘅，你嘅智慧啊，改到嘛？有啲人好叻㗎喎，唔使讀書都好勁㗎喎。有啲人就好蠢㗎咧，例子呢度，細個日日都俾人鬧蠢，死蠢。你帶到4方帽，我就斬個頭笠你當俾你當凳坐。帶4方帽，你帶游水嗰啲咩油桶啊？嗰班咪有大桶嘅油嘅，又有你份啊！改唔到㗎呢啲，你生出係咁就咁㗎咯，係咪啊？
所以呢啲就係人生咯。講咁耐都未講到神嘅，傳道書係咁講，咪跟住咁講咯，係嘛？跟住落去。傳道書第3章第10節，我看神給予世人的擔子，是要他們為此煩惱。11節，他使萬事各按其時，成為美好。他又把永恆的意識放在人的心裏，雖然這樣，人還是不能察覺神自始至終的作為。Amen。正話我講咗3個例子都唔係廢話，而家呢個就係答案。你知道係冇得改，靠着我哋自己係冇得改。有人係生出嚟就好靚，喂，我唔靚喎，係咪唔得啊？係咪日日就睇住塊鏡鬧啊？或者鬧你阿媽，或者鬧埋你阿婆？做咩生到我咁嘅樣？唔係啊嘛，你有神有特別嘅任務俾你，有特別嘅計劃俾你。你嘅家庭係咁嘅樣，你冇得變，離家出走咩？唔係啊嘛，佢就要mold you，點樣鍛鍊你，變咗你大把你嘅家庭，你 make sure 你嘅仔女唔會經歷咁嘅嘢，啱唔啱？你唔掂啊嘛，呢度 IQ 唔掂啊嘛，你會到時到後，你揾到某些嘢，你就會掂，係索正嗰個根啊。OK，我好記得嗱，我女喺度做證，我個大女就問我個細女啊，佢問我，佢話：哎呀，佢同我爭咁遠，點解你會唔偏心嘅？一啲絲毫偏心都冇嘅，人人都話我靚嘅喎，嗰啲人啊好得意，我見大我唔孖女嚟嘅，佢講做咩唔靚嘅呢個細？大嗰個做咩咁靚差咁遠？你知我細女講咩嗎 ？I don't care， 我媽媽講我是最美的。細佬哥喺父母嘅眼，佢好注重父母點睇佢。你全世界嘅人話佢唔靚，佢媽咪話佢最靚。Amen？全世界人話我蠢，但係我媽咪話我一啲都唔蠢喎，真㗎！全世界人都話我蠢，先生都話我蠢嘅，我媽咪話我唔蠢喎。我媽咪話我咁多個女子叻係你，但係全世界人都唔認同嘅喎。哇！我係自蠢 ，Who cares？啱冇先？愛你嘅人，為愛你嘅人而活，唔係為咗唔愛你嘅人而哭，啱唔啱啊？So 呢個就係啦，神做萬物都有佢嘅理由嘅 ，Amen？ 而家神出嚟啦，正話講咗咁多啊！佢做嘅嘢，所有都有定時定候嘅。12節，我曉得人生最好的是沉樂享福。13節，人人又吃又喝，在自己的一切勞碌中自得其樂，這就是神的恩賜。14節，我知道神所做的一切都必永存，無可增添，無可減少。神這樣做，為要使人在他面前存敬畏的心。我至中意就係嗰句，無加無減，啱啱好，俾你多啲就啱噶咯喎，攞走一啲少咗又啱噶咯喎，好似嗰啲大兵我嗬，你一做機器嗰啲大兵啊，
多一啲，或者係你哋做激啊嗰啲 recipe 啊，多一啲少一啲，嗰個激就發唔靚噶咯喎。有唔有咁嘅經驗啊？你哋我唔識做激啦，不過我知道 theory 啦。你攞少出嚟，加多一啲就唔啱開噶啦個 recipe。就係咁樣啦，我哋就係咁樣啦，神做我哋就係咁樣啦。啱啱好，英文有一個字就係 appropriate， 成為好啊！呢個好呢個字 ，OK？Genesis 創世記嗰度，神做乜嘢都係好啊。佢説有就有，立明立就立，係嘛？係好的，看來都，佢睇我哋都好啊。邊個話你唔靚咧？哎呀，我睇到你都唔知幾靚，我個 masterpiece 嚟嘅，神會咁講，係嘛？所以我哋就要知道，我哋神在神嘅入邊，在神嘅計劃，在神嗰個 plan 入邊係做最好嘅。即係話冇咗神，我哋乜嘢都唔可以做。約翰福音15章第1節到第17節，我哋是乜嘢啊？葡萄樹啊，枝子啊，我哋離開神，我哋仲可以做啲乜嘢啊？乜嘢都做唔到，係嘛？OK，next。甚至現在有的先前就有，將來有的早已有了，因為神使已過的事重新出現，使已過的事重新出現。直翻譯是尋找被追趕的。所以我哋每一日在呢個世上活着，都唔使咁驚訝。點解咁嘅？已過的事就會再出現噶嘛，係睇你個屬靈嘅生命去到邊個 level， 係咪仲係好似各位咁呼天搶地啊？唔係咯。你哋有冇經歷過？之前經歷過嘅又會再經歷㗎，但係可能你對待嘅嗰個 reaction 係唔同開嘅 ，response 係唔同開嘅。近時可能呼天搶地，喊到枕頭濕開唔知幾多個，但係今日唔知做咩 feel，仍然發生嘅喎，係考驗我哋個 level 屬靈嘅 level 去到邊度？得唔得啊？呢度 ，OK，so 跟住落去 ，OK，呢個就係人生咯。人生就係咁噶嘛。呢個世界就充滿咗啲乜嘢？充滿咗咁嘅情況，就係會係一個破碎嘅點樣講世代啊？次序啊，個次序 ，OK，有啲人就咁講，好奇怪喎。例如人好得意嘅人，我唔知你哋諗乜嘢嘅。例如今日我哋呢度有滅火機嘛 ，fire extinguisher。例如果有一個下屬，佢就買好多滅火機喺度，跟住一日pastor就呢咁，做咩你買埋咁多滅火？嗰隻嚇你買埋咁多滅火機做咩？我哋都冇用到，你真係嘥錢啊！個腦唔知想咩喎？你想用啊？咪即是講有火咯，火燭係冇？係咪咁㗎？買保險嚟做乜嘢？唔係打廣告啊，即係咁講啊！個老公話個老婆：你呀幫我買咁多保險嚟做乜嘢？你睇下嘥女啊！每年咁樣交保費，我都冇用到。你想用啊？一係你瞓醫院，一係你瞓棺材，你想點啊？會唔會係咁啊？呢個世代啲人啊，唔知諗乜嘅添嘛？呢個係一個好冇秩序嘅點樣講嘅世代哦。OK， 嗱，2026年啦，大家係咪貼好多揮春㗎？有冇啊？有冇貼揮春嘅屋企？我有啊，不過我唔知你寫得啦。跟住我又收到咁話，31號啫，嗰陣時12月31號。OK， 我又唔知講咩啦，我睇到個字 rich 啫啦。
OK， 跟住咧又呢啲 good luck 啦，everything goes well 啦，係咪真係咧？點解人會痛苦？係有一個希望，開心啊！開心嘅就係你過年啦，我哋有好多個希望，但係你擺嗰個希望擺喺邊度咧？擺喺白色嘅呢度，白色嘅呢今年好錫我，我就好開心；白色嘅呢好鼓勵我，我就好開心咯。白色嘅呢冇見到我嗰陣時，我就唔開心咯。但係我哋擺嘅希望要擺喺神嗰個叫做 sure hope， 你擺喺人同埋擺喺事嗰度，嗰啲叫做 false hope， 係嘛？ uncertain hope 可能會好，所以2026年大家唔好覺得驚奇。哎呀，祝福你啊！揾到上半啊！死喎！我唔判點樣？哎呀所以2026年可能會帶嚟俾你得驚啊，得，亦都可以帶俾你失。但係你得嘅時候，感謝主，感恩係好啊。但係你失嘅時候，唔好為咗呢個失而咁激心，因為你失入邊，神都一定有佢個計劃喺入邊。我成日講係你嘅，係你嘅，係你嘅財就係你嘅財，係你嘅就係你嘅。如果你係今日俾人呃咗、失咗，神都會喺另外一個角度還翻俾你。如果你有咁嘅 mentality， 你咪唔會好揾咯，真係傻小魚真係 ，right？ 所以而家我希望2026年唔係講，哎呀我發就好，唔係你個 mentality 要改變，得失成敗呢4個字，得失成功啦嚇，敗失敗咯，唔好睇得咁重要，因為呢4個字都係擺在誰的手中？神 ，OK？ 你可能有喜樂，你可能有悲哀，正話咪咁講嘅兩邊嘅，但係唔會有一個季節係冇神喺入邊㗎，認同嗎？大家認同嗎？啊，每一個季節神都會喺入邊嘅。OK， 我哋睇呢個。在傳道書第8章第7節到第8節，第7節，他不曉得未來的事，將來要發生什麼，誰能告訴他呢？第8節，沒有人能支配風，風翻譯成為生命，把它留住，沒有人能控制死期，戰爭之時，沒有人面鼓，邪惡救不了行邪惡的人。OK， 呢啲係我哋唔知道嘅。我哋唔知道咧，你知有好多人會做咩冇？係 Crystal ball。哎呀，我明天會點樣啊？或者聽日會點樣啊？你哋有冇睇過三世書㗎？未信主之前有咧入口啦。有冇睇過通勝啊？睇下今日要行邊條路先至好啲啊！我成日講嗰啲人話睇通勝，日日都睇通勝啊！咁嗰啲講呢個門口唔出得喎，咁我咪要擔堂梯喺馬上隔離嗰度出。今日唔可以着咁嘅色嘅衫，咁點樣啊？係嘛？今日嘅色個頭唔可以咁啊嘛，即係今日睇到矮瓜色，呀你黃啊！聽日又要彎黃色，咁你就發啦，會唔會係咁啊？我相信未信主之前嗰啲人好多睇呢啲個可睇咩咧？睇風水。嗱，呢度有一個故事咁同大家講。之
之前未信主之前啊，30幾年前喎，唔知點解我哋阿蘭生就揾一個人入嚟睇，佢話啊你間屋啊，你揾幾多咧你就走幾多，所以你間屋啊嗰陣時住一個排屋嘅啫喎，要咁樣挖一個坑，咁樣挖住佢，咁就得啦，死咯！你諗下，我間屋無端端由門口啊，呢度咪激咯嚇，要鑿喎，鑿一個坑，咁樣鑿，咁樣鑿，咁樣今年鑿完咁樣，出年點樣啊？又補翻去喎，出年唔係鑿呢度，出年要鑿呢度 ，nonsense， 不過不冇做，仲有一個朋友又好笑，佢走嚟話我哋結咗婚咁耐，未有細路哥，你知嘅，你睇風水嘅。你知佢教我哋一招冇？你諗到你都冇。佢講：你每朝早太陽一出嘅時候，因為我哋住對面啦，嗰陣時30幾年前係一個打燈嚟㗎，嗰叫咩？細路哥玩嘅地方有空地，你就將你嘅 mattress 叫咩？墊褥，將你嘅墊褥搬出去嗰度曬。曬完你又放翻入嚟喎，第2日又蹦出曬，呢樣嘢就俾我諗到阿媽。大家有冇睇到嗰陣時阿媽被控㗎？入獄嘅時候啊，嗰啲警察係咪日都抬墊褥出去㗎？我姨媽睇有唔有嗰啲精子嘛？啱唔啱先？死咯！我變咗阿媽，日抬墊褥。風水咯，呢啲咪叫得唔得啊？哎呦！所以你哋係咪好忙啊？臨過年啦，好多人講我唔得閒啊，咩事咧？我要去查下，睇下我今年嘅運程點樣啊？你屬咩㗎？哇！犯太歲啊！快啲去攝太歲，幾有共鳴。哇！仲有啊！你舊年係咪有作過福？還開未？要還我唔還你就知道喎。OK， 仲有唔知幾時啊？驚節啊，打小人。你個劇夠唔夠？唔夠我加夠佢打。有冇做過你哋？做過，有認罪悔改喎。咩都做過。哦，點解人會係咁嘅樣？我哋冇笑啊！我哋都曾經做過，因為我哋想知道明天會係點樣。邊個知道明天佢仲係會活着嘅？我哋唔知㗎。今晚會唔會玩完咗？唔知㗎。你好人好姐，做咩講咁嘅話 ？Die in the sleep is the best， 啱唔啱啊？最好嘅 blessing 嚟㗎咯，唔使受苦。啱唔啱？所以佢哋驚、恐懼 （anxiety、fear）， 唔知道聽日會點。我問定開，你問開又點樣？你有得改咩？你有得避咩？啊呢度唔啱我移民，嗰度啱我啲，跟住嗰度唔啱，出年我移翻過嚟呢度，搬嚟搬去都見咗，記住呢樣嘢係啱㗎。真㗎，呢啲唔係講笑㗎，真係咁㗎，傻㗎，你又唔知道人哋講 family planning 係嘛？嗰陣時就生媽出嚟，我睇我喊到真係翻天覆地啊！點樣養啊？係嘛？好後生啫，40幾歲點養喎？唔係咁簡單養㗎。呢個最靚㗎，阿一啲最中意嘅呢個。在羅馬書第8章28節，我們知道為了愛神的人，就是按他旨意蒙召的人的益處，萬事都一同效力。Amen。咩事都砌好㗎啦，唔係你搬張墊褥出去就會啱㗎啦。OK。凡事啊，神啊做啊，係互相效力，嗰件事同呢件事係啱啱襯㗎。OK，
OK，一麻煩。在詩篇104篇19節，你造月亮為定節令，太陽知道何時沉落。Amen。幾時出，幾時落，有幾遠，近啲，我哋已經係熱死咗，啱唔啱先？如果係嗰個太陽啊，近啲我哋已經死咗㗎啦，遠啲我哋又凍死咗，所以係啱好嘅。我哋又要講一個人，就係約瑟。大家記得邊個係約瑟嘛？埃及嘅宰相馬生基做咗，佢咧就真係唔識 do 喎，呢個人，阿爸做件彩衣俾佢，佢就着件彩衣出嚟 show off 俾佢啲兄弟睇、大佬睇啊！就係耶利殺身之禍咯，係嘛？但係佢哋冇殺佢，就賣咗佢去埃及。我同你講喺嗰個時候，你殺死佢仲好，你賣去埃及，佢係好痛苦㗎，被折磨到好痛苦。誰會知道嗰陣時就係佢開始神鋪個路俾佢做宰相。宰相唔知係咩嘛 ？Prime Minister，OK？所以約瑟一樣係咁咯，睇嚟係咪好慘啊？但係神係鋪緊路俾佢嘅。嗱，呢個就係一個 puzzle。大家知道拼圖啊？拼圖係亂七八糟嘅，你睇到一千塊嗰啲拼圖啊，大家有搞過嘛？1000塊嗰啲拼圖，你點拼啊？但係如果呢個拼圖嘅後邊係一個人嘅樣，就容易得多㗎啦。When you get the human's face right, the world will be right。如果佢後邊係一個人嘅樣，你拼啱嗰個人嘅樣，係咪容易好多過拼嗰個世界嘅圖啊？如果你拼啱嗰個人嘅樣，你倒翻轉頭嚟，嗰個世界就好嘅。問題點解個世界會亂七八糟？就係好多人拼唔好佢人呢個圖，所以個世界咪亂七八糟咯。係咪咁啊？仲有我哋唔係睇嗰個拼圖有幾亂，我哋係要知道，當我哋努力拼好呢個圖嘅時候，嗰個世界係有幾美。傳道書第3章22節，因此我看人最好是在自己所做的事上自得其樂，因為這也是他的份。誰能使他看見他自己死後的事呢？神俾我哋勞碌係有份嘅，我哋有份嘅時候，我哋可以 enjoy 嘅時候，你食得嘅時候就好食啦。你唱得嘅時候你就好唱，你笑得嘅時候就好笑。呢啲係神所俾嘅。我哋冇罪啊！我哋冇罪嘅咁樣，開心係神所賜嘅，喜樂嘛，喜樂是最好嘅良藥嘛。神講要時時喜樂，時常喜樂，係嘛？你睇下《傳道書》3章22節，係教我哋點樣活得更加開心，活得更加好，啱冇先？因為我哋相信誰掌管明天。OK，next。如果嗰個人係已經行咗好長㗎啦，好似我咁樣啦已經係26年之長啦 ，OK。我就係要俾神所今日俾我哋嘅，我哋就要盡量去享受神所俾我哋嘅，就係喜樂，沒有懼怕。Fear 呢個字係怕你知冇？但係 Fear God 係敬畏神 ，Fear God 敬畏神，只係一個係我哋會敬畏嘅啫 ，No other humans。係我哋嘅神，其他嘅嘢我哋做唔到嘅，我哋 control 唔到人哋點樣諗、點樣想、點樣見，我哋就交俾
最高無上嘅神。Amen。好啦，我哋踏入呢個新嘅一年。OK， 我哋唔係去要求，唔係要強求或者揀其他嘅嘢，只係做一樣嘢啫。我哋嘅中心，華語點講啊？中心啊，唔係石喎。邁入新的一年，不是要求確定性，而是選擇忠心而信靠。2026應該會得到啲乜嘢？Nobody knows, only God knows， 即係神知，啱唔啱先？我哋知道佢係掌管㗎嘛，所以佢俾我哋係最好嘅。咁差都話好啊，好，不過要學到嘢啦，學到功課啦，好唔好啊？哦，好 ，OK， 好。所以呢個會唔會俾人哋聽到唔舒服啊？個如果唔要啊，呢個係講俾你聽，喺日光之下，所有嘅嘢都係虛空，所有嘢都暴風，虛空啊！知道咩叫虛空嘛？空㗎，冇實㗎，唔實㗎。今日我講我好愛你，虛空 ，OK， 都係暴風。你知道咩叫暴風嘛？暴風捉影啊！嗰個風嚟到係咪？你想捉啊？好似正話我吹嗰啲花架炮咁啊，捉唔到㗎。總言之，一切都要信靠神。Amen， 好唔好？我哋上嚟唱翻首結尾歌啊，嚟回應神嘅愛我。一齊啦，好唔好啊？好，真係中意啊！別人笑我為什麼等待，因我
心感謝你。主，我哋多謝你。雖然一切出於喺我哋嘅眼前，我哋所睇到嘅，我哋想捉到嘅，所摸到嘅，都係虛空，都是暴風。我哋唔知道明天會發生啲咩事，但係我哋確定你就係嗰位掌權嘅最高無上嘅神。我哋係認識你嘅，所以我哋冇恐懼。我哋知道你賜給俾我哋嘅係平安，係喜樂，係確據你係愛我哋嘅。所有我哋一切做嘅唔啱嘅事，主啊，你俾我哋知道，我哋可以向你嚟到去説出傾心吐意，知道我哋嘅錯，而你係有最大嘅饒恕嘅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無論我哋做開咩錯事，主啊，你必定會饒恕。但係你喺呢個箴言講過，神啊，你嘅管教係管教為着我哋好，因為你只係管教你愛嘅人啫。而約伯書6章亦都講到，約伯受苦，但係佢寧願呢啲苦係為着主嘅，因為主係有愛、有憐憫嘅，有豐盛嘅愛嘅，所以佢唔寧願呢啲咁嘅受苦係嚟住嘅嗰啲不知數嘅嘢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可以踏入呢個2026年係滿有呢一個咁嘅確據。神啊，你係喺我哋嘅左右前後，因為你要帶領我哋行每一段路，因為在你嘅恩典入邊，我哋係有平安、有喜樂，無論係好或者係大即是唔好，但係主你仍然係睇得美好，係因為你做每一件事，你安排每一個事，無論係大係小，都係為着我哋好嘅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係愛我哋嘅，你嘅愛係何等嘅偉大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所以願呢個2026年，你俾我哋更加有呢一個好盼望你嘅心，你係在我哋左右，讓我哋嘅恩典係滿滿嘅，我哋福杯滿溢，係因為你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一切都出於你嘅。可能有人睇唔到，有人睇到，但係我哋係為着嗰啲你嘅兒女，你睇到嘅嚟到更加嚟到去敬畏你。主，我哋多謝你，我哋咁樣同心合意祈禱交託，但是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，將一切榮耀頌讚都歸於我哋嘅主。誰負掌管明天啊？神